家好，我是 Billy。 今集呢我又会出发同大家睇下英国有咩又新啦又平啦又正嘅楼盘，会同大家去到 Cairns 比较平嘅区域 Maidstone 啦，去睇下 Redrow 呢个发展商起嘅新楼。 Redrow 呢个发展商我就未同大家睇过啦，究竟佢同 Barclay 啲一线发展商点比较，值唔值得买呢？如果大家有兴趣就一齐同我睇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就会去到 Cairns 比较平嘅区域 Maidstone 咧，睇两间嘅示范单位，系永久业权嘅新屋嚟嘅。睇下 Redrow 嘅质素如何，值唔值得买？我上集咧就同大家去到 Maidstone 呢个地方咧，亲身同大家睇下配套如何，呢个地方究竟好唔好住？如果大家想知道咧，就可以睇翻之前 Maidstone 嗰条影片啦。今集我除咗会同大家睇两个四房嘅示范单位，连埋车房之外，喺尾部分更加会同大家讲下，我觉得呢度有啲咩好同埋唔好嘅地方。如果大家有兴趣咧，就记住睇到最尾，同埋 like subscribe 我个 channel， 揿埋隔篱个钟仔。咁我嚟紧同大家睇多啲新楼盘嘅时候，你就唔会错过啦。喺同大家睇屋之前咧，都讲一讲佢个位置。咁呢个楼盘咧就喺正 Maidstone 嘅市中心，非常之近火车站，四分钟咧可以行到 Maidstone East 嘅 station， 九分钟左右咧就可以步行去到 Maidstone 嘅市中心嘅 High Street 啦。咁由 Maidstone East 火车站入伦敦松温嘅 London Blackfriars 或者 London Victoria 就大概一个钟嘅时间啦。所以如果住喺度，可以话冇车都得，同埋有好靓嘅公园啦，隔篱周边都好靓绿化环境。同埋就有超市 Aldi 啦，同埋市中心有好多唔同配套嘅选择。呢度嘅 agent 咧就同我讲话，好多香港人买，非常之受香港人欢迎，因为咧就好多选择啦，有一至五房，一至两房 apartment 啦，三至五房嘅独立大屋。上一期嘅 house 系全部卖晒，咁嚟紧咧净系可以等到下年嘅 spring 咧，佢会再出一啲新嘅三四五房大屋。咁而家咧仲可以买一至两房嘅 apartment 嘅。阵间同大家讲价钱嘅时候，你就会明点解呢度咁受欢迎啦。第一间同大家睇就系而家你见到呢间啦，系四房嘅 semi detached 半独立屋嚟嘅。咁呢间嘅屋咧就系1210尺嘅实用面积。呢间屋咧佢就唔包车房。咁阵间同大家睇第二间屋嘅时候咧，嗰间就会包埋车房嘅。咁佢个 service charge 都系好平啦，每年只需要398磅英镑一年。咁门口一行入去转咗，你见到就系 WC 啦。咁呢个就系 Wilmington 佢嘅设计嘅 layout 啦。咁其实如果你话我唔中意呢个 layout 喎，咁其实佢 Redrow 咧就好好，佢做到好多唔同嘅 layout 嘅。佢净系四房咧，以我所知已经有三个嘅 layout 噶啦。门口嘅右手边入咧就系你个饭厅啦，同埋你嘅厨房啦。咁你见到咧系分开咗自己一个房咁啦。如果你话我煮饭咧唔中意啲油烟咧，去到客厅嘅朋友咧，咁呢间屋咧就非常之适合你啦。咁其实我自己觉得咧 ，Redrow 佢嘅质素咧系唔比 Barrett 差嘅，咁 Barclay 嘅质素咧会再高啲啦。我自己觉得，大家都知道咧，我买 Barrett 楼啦，所以我都唔会话啊、哦，我偏 Barrett 多啲。反而我觉得咧 ，Barrett 系有时越做越差啦，而家反而 Redrow 咧就越做越好、哦。咁啊，厨房用嘅 White Goods 咧，你嘅 oven 啊，你嘅 fridge 啊。所有嘢都是用 Bosch 呢个牌子嘅，咁同之前嘅屋啊都系一样啦。佢个雪柜咧都系单门嘅雪柜。大家留唔留意到呢个柜咧，真系好贴心啊！你睇下一拉出嚟，最啱我哋香港人咧好多酱料噶啦，将我哋所有嘅油盐醋糖放晒喺呢格就 perfect 啦。呢个柜讲真，我真系冇喺其他发展商我见过有咁特别嘅柜做埋俾你啦。咁除咗呢个咧，佢仲有其他唔同嘅 storage 嘅空间都系够用嘅。但系讲真，我觉得个炉头咧可以大少少咯，佢虽然有四个炉头啦，但系佢个抽气扇啊，同埋个炉头个位置咧都系比较细一啲嘅。咁但系佢就都系用 Bosch 啦，就都好方便咧，你揿掣，咁佢抽气扇咧就会着噶啦。呢个厨房咧仲包埋大大个嘅 dishwasher。方便晒一家大细食完饭咧，唔使洗碗啦。咁啊，厨房咧就系咁啦，都系长方形啦，仲有好大嘅窗，个光线都好足够。走廊行入去咧就系我哋嘅客厅啦。咁你见到个走廊其实都唔会话好阔嘅。咁你行入去咧就会见到好大对嘅 French door 啦。咁光线咧都好够。咁个客厅系长方形嘅设计啦。咁我自己嚟讲，我就觉得个客厅咧系细咗少少嘅。如果呢间屋嘅客厅可以阔翻出嚟咧，就会更加好啦。因为其实你见到佢嘅 garden 咧都系好大下嘅，都好长啊，同埋好阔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话啊，如果个客厅可以去到个 garden 中间咁样，就可能会好啲。咁之后可能自己要 extend 啦，如果你买呢度。但系呢个 garden 嚟讲，真系好大。
唯一一个不好处就是它有楼梯，如果你有小朋友的话都有机会会危险的。很好啊，它楼下做了一个小小的储物空间，还有一个 utility 让你放个洗衣机在这里洗衣服，就不会在厨房吵到大家，还有一个很小的储物的空间。上一楼二楼跟大家看看，这个是三层的屋来的，它三间房在一楼，还有另外一间主人房在二楼。现在看到这间就是一楼最大的间房了，大家觉得如何，够不够大？它是长方形的设计，其实那些位置都很好用，还有还会包埋个入场衣柜给你，是镜柜来的，就不用再装镜那么麻烦，它的设计都很周到。我带大家去过 Barrett、Barclay、现在 Retro 这些大的发展商，不知道大家呢喜欢哪个发展商多一点呢？还想看哪个发展商啊，或者看什么楼盘啊，都可以留言告诉我知道。那我有时间，小朋友呢得闲的时候，我就跟大家看看啦。讲起 Eli 和 Jaden， 他们呢近排都很忙，我也很忙，因为呢就是他们的假期啦，除了跟他们出去玩之外呢，都开始要培养 Eli 的兴趣啦。因为呢他都开始大啦，他嚟紧七月呢就已经六岁啦，所以就想去做多啲运动啦。他而家学紧游水啦，我觉得游水一定要识啦。另外就是学网球啊、高尔夫球啊咁样。所以我哋而家 weekend 嘅活动呢就係佢哋去做运动，去返呢啲嘅兴趣班，然后呢我哋晏昼呢就出嚟睇楼盘，都当係一个家庭日啦，一家人可以一起做啲嘢啦。见唔见到呢间房呢都几大，同头先嗰间房 double bedroom 都差唔多。但是你知不知道 Eli 竟然最喜欢就是最小的那间单人房，因为它的设计就很小朋友，它就非常喜欢。现在这个呢就是个家庭浴室了，这个家庭浴室我自己觉得偏小了一点，而且它的位置很搞笑，你的门一撞进来，如果你洗了面还是怎样，就有机会被人撞到，有点窄那个位置，但是呢都是有窗的。跟大家上二楼呢看那个主人套房，这间房的前面呢是一个小小的储物的空间，可以做衣柜或者用来做放杂物都可以。这间主人房呢就再阔落一点，比刚才那间大房，你看到呢个衣柜呢都是很吸引我的仔在里面玩Hide and seek， 咁系啦，咁都有个镜柜喺度啦，咁好方便。呢间房嘅最好处咧就系有空气嘅对流啦，见到好大个窗啦，同埋咧佢个套厕里面你阵间见到咧会有个 skylight， 有天窗喺度嘅，咁就可以做到个空气嘅对流，咁所以夏天咧都可以唔会话好热嘅。同埋咧佢都系企缸嘅设计，同埋就佢个门咧可以做得好 sleek 咧，就可以咁样推过去隔篱，咁就唔使咁样开咧去整到其他人啦。看完第一间屋就跟大家看完第二间的示范单位，也是四房的半独立屋，就是现在你看到这间叫做 Fitzroy。 你看到它这间有点不同的，就是它前面那边绿色的门那里就是个车房来的，它很特别，它就在隔离是 integrated 了在间屋的里面，你只能看到也是我两间里面比较喜欢的一间屋。它的实用面积是1383尺，接近1400尺左右，而它的 service charge 和刚才那间都一样，是398磅一年的。那这间屋的最大的好处呢就莫过于你现在见到这个车房了，这个 integrated 的 garage 呢重要是你看有对门呢可以入到间屋里面的，还有呢它很好，你看你看到那个位置有个 automatic 的车门呢，它是可以自己开门，它是非常之方便。走廊位呢跟刚才那间都一样了，一开门呢看到有个 WC 在第一间房，还有呢隔离呢也是有个 washing machine 呢给你去洗衣服之类的。这间屋跟刚才那间最不同的地方呢就是这个 kitchen diner 了，它地下那层呢做到一个很大的 kitchen diner 了，最啱就请朋友来开 party 啦，都很不错。这个 layout 呢都很啱一家大小，因为大人在厨房做着东西煮着东西的时候，小朋友在 garden 那里玩，那你就可以知道他们很安全在外面，又不用担心他们说我见不到他们这样。在 garden 那里望返入来的 kitchen 就是这样啦。大家上埋一楼啦，同埋二楼睇下啦。一楼嘅设计咧就好特别咧，有好大嘅客厅，同埋仲有一间 ensuite 主人房添。咁就同头先嗰间咧有少少差别咧，就系佢个客厅咧喺一楼，同埋咧佢有另外一个厅啦，除咗个厨房之外，咁同埋呢个客厅咧都系比较大啲嘅，长方形啦，仲有一个细细嘅露台。同埋佢呢度嘅光线咧系比头先嗰间咧系多啲，因为佢
呢個嘅客廳咧都做咗個 French door 咧，可以出去個露台出面嘅。呢個客廳咧其實有好多人都會中意，因為咧就係佢哋食飯啦，同埋佢哋休息嘅時間咧可以完全咁樣去隔開，有另外一個空間。但係個唔好處咧就係因為我而家自己都係住緊三層嘅屋啦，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如果第二層先係客廳啊，如果你招呼人客嘅話咧，你所有嘅水啊、所有嘅嘢食啊，又要攞埋上二樓，咁要有多一 set 嘅嘢咧喺樓上嗰層啦。阿超搞笑，在客厅隔篱有一个不知道什么来的，又不是储物空间，但有一个位置在不知道做什么，不知道够不够放一个吸尘机呢。我有两个都是这样的样子，真的不知道可以放到什么东西，这两个的门后面。隔篱就是你的主人房，或者你可以 guest bedroom， 一个 en suite 来的，包埋个套厕在里面。你看到间房间都很阔落下，可以做主人房，光线也都很充足。它放埋个 dressing table， 还有隔篱还有一个很大的镜柜，包埋给你。还有镜柜对面就是你的套厕，这个套厕都 OK 的 size。咁佢係 walk-in shower 啦，咁但係咧就冇窗嘅。上埋二楼同大家睇下啦。Because it has two ways。吓？咁得意 ？Go that way. That way is the guest bedroom。哦，原来 Eli 想 show 俾我睇另外一个主人套房，亦都系二楼里面咧最大嘅一间房。咁呢间房咧同头先个 size 都系差唔多，都好阔落。睇下 JJ 唔知要开个厕所门啊。开唔到，但系二楼做主人房就啱啦，因为睇下个套厕有窗之余咧，佢嘅厕所都系靓啲嘅，仲有个 walk-in shower 添，系趟门嘅设计嚟嘅。仲有咧就系连埋呢个镜柜啦，咁仲要好贴心咁做到一个位咧，系专俾你唔会整污糟个镜柜咁样开门嘅。同大家去埋二楼另外嗰两间房睇下咧，究竟系点啦？一间房咧就系佢做咗一个单人房啦，咁就会阔落啲嘅。咁但系其实我觉得勉强咧都可以放到张双人床喺度。你睇啲小朋友真系好简单嘅啫，佢哋唔在乎间房大同细，总之咧有嘢啱佢玩咧就可以啦。你话咧睇楼盘可能好闷喎，啲小朋友佢哋真系一啲都唔闷嘅，佢会揾到自己可以玩嘅嘢咧，然后咧就玩噶啦。隔篱嗰间房咧亦都系一间双人房嚟嘅，咁唔会话好大啦，间房都系standard 嘅雙人房嘅 size 啦，咁而家見到嗰個櫃咧就會唔包俾你噶啦。另外二樓呢個家庭浴室咧，亦都係有浴缸嘅設計，咁啱啦。頭先嗰個就係企缸呢個浴缸，咁淨係二樓有兩個廁所。頭先一樓客廳嗰個咧，有冇發現咧？其實下面除咗套廁之外咧，係冇其他廁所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人客要去廁所咧，就可能要落翻樓下啦，又或者要入去主人房裡面嗰個廁所。咁呢個設計咧就有少少奇怪嘅。唔知道大家又点睇咧？咁屋咧，我哋就睇完啦。大家觉得如何？值唔值得买呢？我自己觉得咧，就我觉得个价钱好吸引啦。咁四房嚟讲咧，48万咧就可以买到啦。咁另外大间嗰啲咧就53万啦，都非常之抵。个 quality 点样比较咧？同 Barrett 嚟讲，我觉得系冇乜大嘅分别咯，唔系争好远。Berkeley 嚟讲咧，个 quality 咧会更加好啦。咁同埋 Retro 咧，我觉得佢。個 quality 都做得很好啦，但同 Barrett 一樣咧，好多嘢都係要 upgrade 嘅，咁呢樣嘢大家就要留意。咁另外咧，佢呢度嘅 location 都很好啦，大概步行咧7分鐘就可以去到 Maidstone East 嘅火車站。咁由火車站頭先講咗咧，入去倫敦市中心 London Bridge 都係大概1個鐘嘅時間啦。咁其實離火車站近咧，就真係方便好多。咁另外亦都有一個 Maidstone West 嘅火車站喺附近，都係行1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。另外咧，如果你冇車咧，步行去市中心咧都係大概10分鐘嘅時間啫，咁所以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你話買 apartment 好定買 house 好，咁就視乎你自己嘅需要啦。但 apartment 咧，我自己就覺得係 value for money 啦，好抵，係21万可以買到一房，大概595尺嘅實用面積，咁全部嘢咧都係會包曬啦，除咗 flooring。同埋 service charge 就係990磅嘅 service charge 一年，咁都係算係好唔錯啦。同埋佢嘅 apartment 頭先見到咧，佢都係用磚起嘅，咁就唔驚會有 cladding 啊，所有其他嘅問題啦。咁同埋咧就屋方面咧，你話嗰兩間都係四房喎，咁你覺得邊間好啲咧？咁我自己就中意咧係大少少嗰間啦 ，Fitzroy 嗰間就係大概1400尺嘅實用面積。
咁咧，佢個 layout 嚟講，我覺得做得比較好一啲嘅，因為喺個廚房出面咧，你可以，譬如啲小朋友喺 garden 度玩，你都可以睇到曬啦，同埋光線方面係好一啲。咁我自己中意嗰間多啲啦，嗰間就賣53万啦，其實都好抵，53万英镑。另外一間48万咧，仲抵啦，係咪？大概1200至1300尺啦，咁就48万咧已經可以買到喺 Kent 嘅 Maidstone 嘅 townhouse 啦。唔知大家覺得呢個值唔值得買咧？咁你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係啦，我都唔係 agent， 亦都唔係廣告，我都係講下自己覺得呢度嘅感受係如何啦。咁你話呢度有啲咩唔好呢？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好多方面都好好啦，做到唯一咧就係佢隔離有個 football stadium， 雖然唔係啲咩好大嘅球隊咧，都係 national league 嘅球隊，但係我哋頭先去睇咧，都會隔離都會有啲人哋練習嘅聲啦，咁樣都會有少少嘈咯。咁大家如果想買呢度咧，就要留意。總體我覺得，因為呢度咧而家好少樓盤咧係可以咁近個火車站啦，亦都係可以步行可以去到市中心。呢方面交通真係好唔錯啦，同埋離倫敦亦都唔遠，係啦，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嚟講都係值得買嘅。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住 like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嚟緊我都會同大家睇多啲英國唔同嘅新樓盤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下次見啦。